迎收睇學雞闖英文。今日咧就係我平時正常一日啦，然之後我而家返緊學咯。因為好遠，所以我就要經呢啲偏僻鄉郊小路啦。同埋咧，而家咧就係學巴揸車咯。Hi， 你習唔習慣啊？日日揸咁多車，我啊唔習慣噶啦，講真。Boo！首先咧要咁早起身咧，即係唔係我作風啦。你知我翻工係翻10點噶嘛？係咯，係咩？哦，好啦。係啊。唔知喎，我太早出門口啦，平時。第二樣唔習慣，你見到嗱對面線幾多車，我哋前面有一堆車，唔習慣塞車啊。係啊，因為咧呢啲小路咧，日日翻學咧，其實有一半機率都係會塞車咯。好易塞啊！你是但一個位整路咧，你就塞你10幾分鐘咁樣樣。Agreed。好厭悶嘅，朝早咁喺度塞下塞下。Yeah， 佢仲要翻屋企喎，我淨係翻學啫嘛。佢仲要係我嘅車程嘅 double。但係你知唔知我最唔習慣乜嘢啊？唔知道。就係你坐後面咯，搞到我好似乜嘢啊 Uber 司機咩？咁我啲袋啊 hea 晒喺度係咁噶啦，係咪啊？我仲喺架車度化妝，一堆嘢。唉，咁你又習唔習慣啊？你而家升咗上A level 啦，6 房啦。其實 OK 嘅，仲好啦，因為我有啲堂係唔使翻學咧。即係我可以可能淨係朝早翻或者淨係晏晝翻，同埋勁多空堂咯，好鬼爽咯。其實都冇乜啦，差唔多都適應晒。係要放學要搭火車或者可能要行多啲咯。咩啊？放學我都要去火車站接你啦。呀，咁我都要搭火車㗎。如果我唔使翻工啊，去學校接你添啦。不過你今日咪唔使翻工，你又唔去學校接我。今日忙㗎嘛。終於揾到我冇咁曬嘅位，可以喺度拍下嘢啦。咁啊，頭先就送咗鐘小姐返學啦。咁我今日咧就唔使返工，所以咧有啲自由活動嘅時間，咁啊嚟咗一個公園度行。咁大家頭先睇到啲片段啦，呢一個公園非常之大，亦都非常之空曠啊。基本上即係好似冇乜嘢咁樣樣。咁其實咧佢種緊好多樹嘅，都係一啲樹苗啦。我相信係規劃咗冇幾耐嘅公園啊。咁我諗過多10零20年啦，就會變到好靚嘅。咁呢個都係英國嘅特色啊嚇，即係你要揾公園行下山，喺公園放下狗坐下，咁係有好多地方都可以俾到你去做呢樣嘢。咁啊，如果你係中意啲戶外活動啦，唔中意逼人啦，咁呢一度真係好啱你啊嚇。咁亦都其實冇乜人同你逼啊，大家見到其實真係冇乜人嘅呢一度。咁啊，講翻我而家嘅生活轉變啦。的確係幾大嘅轉變啊！嗱，啱啱送咗鐘小姐返學啦，咁啊，其實嗰個每日嘅流程係點咧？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先。如果正常我要返工嘅日子，咁啊2位小姐都要返學，咁我一般嚟講咧要係6點幾起身，跟住咧就煮大飯啦，因為阿蕭小姐咧佢就唔中意喺學校食嘅。咁啊，亦都唔想去帶 meal deal 嗰啲啦，希望佢有啲熱嘢食下啦。咁所以朝早要煮飯啦，跟住有時都會整啲早餐俾佢哋嘅。有時佢簡單食啲 cereal 嗰啲咁啊，慳我啲功夫啦。跟住咧，我自己就要食早餐，然之後就換衫同阿鐘小姐一齊出發啦。咁啊8點零鐘咧就要開車，因為咧去佢學校嘅嗰個路段咧，係幾經常塞車嘅，一有整路咧就塞你10幾20分鐘，咁所以要預得好早咯。咁啊送完佢返學之後咧，我就揸車返工啦。咁啊通常9點幾返到公司，咁啊喺公司嗰度 hea 半個鐘先至正式開工嘅。咁所以個第一大轉變咧就係以前我返工咧，
10點先開工，其實我真係8點幾先起身，而家咧就6點幾要起身啦。第二就係返工咧，平時我揸車咧係10零分鐘就去到噶啦，而家咧計埋要送下鐘小姐啦，跟住再返公司啦，係至少要70-80分鐘。如果塞車咧，個半鐘冇走雞，咁所以變咗係平日每朝都要揸長途車個感覺咧，都係辛苦嘅嚇。咁都係一個好大嘅轉變。咁係啦，咁佢啊上咗6 form 啦嚇，我又一個新嘅階段咁樣啦。咁係啦，趁今日唔使返工，都真係要 relax 下先至得。雖然話係 relax 啦，唔使返工啦，其實我嘅自由時間都係半日左右嘅啫，因為都有好多家務要做啊，同埋要煮晚飯啦。咁其實平時返工嘅話咧，我係嗱頭先講咗好早起身啦，跟住放咗工之後咧，都係要趕返屋企嘅，返到去通常5點幾啦，咁啊跟住即刻準備晚餐，咁啊搞啦。然之後咧，通常7點幾啊食完，跟住就要洗碗啦。咁啊，其實兩位小姐有時都會幫下嘅，即係可能執下台啊、set 下 table 啊嗰啲簡單嘢。咁另外仲要洗衫嘅，跟住即係洗完碗之後咧，又要晾衫啊、摺衫嗰啲。咁佢哋都會有時幫下手參與下。但係 overall 咧，其實我真係平日真係可以完成晒啲工作，開始可以休息或者 relax 下嘅時間咧，通常都係8點幾9點之後咯。咁啊，沖個涼，其實基本上經已好眼瞓。咁啊，而家早咗瞓覺嘅，通常10點幾啦，或者 around 11點度都要瞓噶啦，因為再唔瞓都頂唔住噶啦。咁啊，一日嘅流程就係咁樣樣，咁所以係咯，好 pack 啊成個感覺。咁啊，今日就放假啦。咁其實陣間阿蕭小姐放學，咁我可能都會去接佢嘅，又或者阿鐘小姐放學。我睇下點啦，會再揸車去接佢，跟住定係去火車站接佢咧？睇下個情況點樣。如果去學校接佢咧，咁來回一走咧又個幾鐘時間。咁去附近嘅火車站接咧，咁啊簡單啲，即係我來回去咧，其實可能20分鐘左右啦，來回加埋，咁啊慳翻我啲時間，咁可以做下啲其他嘢啦。咁啊，究竟點解我而家嘅處境會變成咁咧？陣間話俾大家聽，而家咧先講一個優惠俾大家知道。係啦，咁係乜嘢優惠咧？其實就係我一直推介開嘅 Top Cashback 啊。基本上嚟到英國生活咧，呢一個網站大家一定要用噶啦，因為佢裏面有幾千個商戶，只要你經佢呢一個網站，再去翻指定商戶嘅網頁嗰度消費咧，佢就會有現金回贈俾你嘅。咁以往咧，佢一路做開嘅新會員入會優惠都係10磅現金回贈嘅啫，最近就加碼去到20磅啊！咁啊，其實都行咗2-3個星期噶啦。咁我啱啱先留意到，咁但係唔緊要嘅，因為佢去到10月2號嘅上晝10點鐘之前都可以攞到呢一個優惠嘅。咁大家把握時間申請入會啦。咁其實真係好簡單，只要大家有一個 email address，咁啊一個新會員入會咧，佢就會俾呢20磅嘅現金回贈俾你噶啦。咁當然記得要用我哋嘅推薦連結啦。咁係可以喺我哋嘅影片描述嗰度揾到嘅，呢一段影片或者以往嘅影片都會有嘅。又或者大家用你嘅手機scan 下熒光幕呢一個 QR code，都可以去到我哋推薦入會嘅版面嗰度。咁啊好簡單。咁啊要攞到呢20磅嘅現金回贈咧，大家係有3年時間嘅。只要你喺3年裏面咧累積可以攞到佢嘅消費嘅現金回贈夠10磅。咁啊，佢會一併俾埋呢20磅嘅入會優惠你嘅。咁啊，其實真係好容易，因為佢裏面有好多商戶啦。咁我自己又好，或者我啲朋友都好咧，其實幾年嚟咧都攞咗唔少呢一啲嘅現金回贈啊。咁可以分享少少嗱，我最近嘅1-2年啦，用得比較多嘅商戶就係 Trip.com 啊，買機票 book 酒店嗰啲。另外就係格價網站 GoCompare。每年買家居保險、汽車保險，咁啊都基本上經佢去做。咁要攞到10磅現金回贈真係好容易啊！咁另外裝修嗰排咧就Toolstation 啦，買咗好多啦。另外佢 Top Cashback 裏面咧都有自己嘅一啲 Top Gift Cards 啊，即係你買咗就可以去超市啲地方消費嘅。咁買嘅時候佢會有啲 discount 俾你嘅。
非常之抵。咁啊，其實佢係基本上涵蓋你生活所需嘅嘢嘅，無論係大嘅超市啦、咖啡店啦、藥妝啦，咁啊娛樂方面嘅消費啦，都係好容易揾到佢裡面有優惠。咁所以大家把握機會啦，記得喺10月2號上晝10點鐘之前申請入會。大家見到我好似着好多衫咁啦，其實今日雖然好太陽啊，但係朝早咧都幾凍嘅。咁啊，瞓醒嘅時候咧應該係4、5度左右，而家我諗有8、9度嘅，晏啲會10幾度。咁啊，戶外拍攝啦，我一定要做好保暖嘅，如果唔係拍完之後翻去頭痛就做唔到家務啦。咁啊，講翻點解我特別分享我而家最新嘅生活嘅情況咧？其實嗱，大家知我翻緊工嘅，咁每日咧都見到唔少網友啊，佢哋好多都係好有心嘅，都好關心我啦，或者學媽啊兩位小姐嘅情況啦。咁啊，佢哋都會問咧，點解呢排少咗出片？咁啊，有時候見到我個樣好似好攰咁樣，咁所以我覺得都值得同大家分享下我嘅情況。咁又講翻轉頭啦，點解我而家嘅處境會係咁樣咧？3個原因嚇。第一個原因當然係因為鐘小姐佢升咗上6 form，咁啊原本係好近嘅學校，行路翻學嘅，而家咧就如果搭車要個幾鐘，咁啊又要轉火車咁樣，都幾煩。咁啊變咗盡可能咧我都車佢翻學，或者放學 OK 嘅話，我都會接佢。咁呢個係最大轉變，因為令到我成個生活嘅流程咧係多咗好多呢一啲接送嘅工作啊，同埋要早起身啦，各樣啦。咁啊呢個係第一個原因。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學媽最近就翻咗香港啦。咁啊上年佢翻過一次嘅，大約1個月左右。今次咧我諗至少係2個月以上啊。咁啊翻去處理啲事務啦，亦都陪下啲屋企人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就而家我喺英國呢邊咧，就一個人撐住啦，撐住2位小姐咁樣。咁啊，其實上年試過一次咧，我都習慣咗嗰個情況嗰個流程嘅。咁啊，今次係比較快進入到狀態。咁啊，陣間可以再講多少少而家我嗰個特別係煮飯嗰個情況。咁啊，第3個原因咧，點解我咁忙咧？因為返工嘅日子我又多咗喎，而家。大家知我最初都係諗住做下兼職嘅啫。咁啊，近呢1個月啦，或者嚟緊10月份咧，其實返工嘅日子都多啊。咁首先原因就係我覺得返工又 OK 嘅，又唔係太辛苦。咁啊，又見下啲同事啊，見下啲網友，咁都幾開心。咁另外就係公司最近係點樣講咧？係唔係好夠人啊？咁啊，好希望我哋返到嘅盡量返。咁我咪報咯。咁其實以前報咧，譬如我1個禮拜，我就算報6日，我可以返工嘅。佢可能都係派3、4日俾我。但係最近咧，基本上我報幾多，佢派幾多。所以啱啱上個星期，我係總共返咗6日工嘅，係啦。咁所以令到即係成個每日嗰個流程就變咗係好忙啊，因為要返工，又要即係照顧2位小姐。咁啊，當然我返咁多工都係目的之一係為咗揾錢啦嚇，呢個即係唔可以抹殺呢一樣嘢啊，絕對。其實有咗上年嘅經驗咧，今次我一個人頂住咧，嗰個進入狀態嘅時間係快咗好多啊。咁啊，煮飯啦先講啦，最重點啦係我嘅超級弱項啦。今次咧其實就我成件事係快咗好多，因為都大約掌握嗰啲流程啊。即係每日要點樣，譬如朝早可能攞定嚿凍肉出嚟等佢解凍，跟住又諗定譬如通常我哋3個餸嘅，咁啊整啲乜嘢prepare 咗一啲基本嘢咁樣啦。咁啊放工返到屋企咧就可以好快咁樣可以整得到啊。咁呢個係進步嚟嘅。味道方面啊，其實就嗱唔係我自己話自己啊，我都有問2位小姐嘅，咁係有明顯嘅進步嘅。幾樣嘢啦，首先我係冇咁多時候煮燶啲嘢啊，係啦，以前我係好心急嘅，開到好大火，咁而家都會大火有火候嘅，但係即係適當地咯，有時會收翻細，咁所以啲嘢係冇咁燶啊，以前真係好燶嘅。咁同埋味道方面都有進步嘅，我覺得即係嗰啲醬料啊、配搭方面咧都係有咗經驗啦，同埋會有多啲 combinations 啊，咁所以就冇以往咁快重複一啲嘢。咁
係咯，希望兩位小姐都滿意啦嚇，食得開心啦。咁啊，所以今次咧煮飯對我嚟講又唔係話好大嘅挑戰，咁都係應付到嘅。咁唯獨是係嗱，譬如有時即係要買餸嘅，有買餸咧，一係就等放假。咁啊，但係有時真係冇晒嘢食啦，糧倉都真係乾竭枯竭啦。咁我都要放工趕去買餸。咁啊，快手買咗翻去。咁啊，要買餸嗰日咧，又會成件事褪晏啲咯。可能真係7點半先食到晚飯咁樣樣。係啦，咁啊，so far 我覺得都算成功嘅喎。嗱，頭先講咗啲即係煮嘢食嘅情況啦、味道啦。另外就係基本上朝早帶飯啦，煮帶飯俾阿蕭小姐啦。有時我自己都會帶嘅，煮晚飯啦。基本上過往呢3個星期，大部分時間都係煮嘅，暫時都未試過買 meal deal 俾阿蕭小姐帶翻學，係啦。咁晚飯都係煮飯多，唯獨是有一日咧，阿鐘小姐去咗倫敦玩啊，同朋友，咁我咪同阿蕭小姐自己2個出去食咯，係啦，係咪好似跌落我頭度？係啦，咁啊，所以我覺得都唔錯啦，係啦，唔會話好依賴叫外賣啊、出街食咁樣樣啊，始終屋企煮咧健康啲嘅，同埋阿蕭小姐佢真係唔中意出街，好難叫到佢出街食飯。仲有一個原因令到我今次煮飯嗰個負擔冇咁重啊，快手咗咧，就係 Costco 啦。咁啊，我係嘗試善用 Costco 嘅一啲好嘅嘢啦嚇。咁係乜嘢好嘢咧？嗱，通常我哋煮餸咧，譬如晚飯，我哋一般係3個餸嘅。咁第一個餸主菜咧，通常都係豬啊、雞啊、牛啊嗰啲啦。咁另外就炒個菜啦。咁第3個餸咧係最難諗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 ，Costco 就幫到我啦。有時我好簡單，可能係加幾條春卷啦，咁啊 air fryer 整熱佢，脆卜卜又開胃又好食，咁啊搞掂啦。咁啊另外最近有食一隻銀鱈魚，係啦嗰啲 codfish 啊，咁啊有晒醬汁噶啦，又係劈落個 air fryer 嗰度，10零分鐘，跟住出嚟嗰個效果都幾好食嘅。咁啊另外有譬如啲咩炸雞啊諸如此類都好多選擇。咁所以能夠善用 Costco 咧，都係減輕咗好多我煮餸嗰個負擔啊！咁啊，具體啲咧，其實我另外會有一條影片咧，係講我試食幾樣 Costco 嘅產品。咁喺嗰度再同大家分享下有啲乜嘢真係又簡單易做，又味道唔錯嘅。咁啊，慢慢同大家再分享啦。咁另外啊，必須要講一樣嘢，就係我要好感謝身邊嘅一啲朋友啊嚇。今次佢哋知道我又要返工啦，又一個人照顧屋企啦、做家務啦、煮飯啦，咁係真係好有心地拔刀相助。主要咧就係經常整定啲嘢食俾我哋啊！我同2位小姐咁最近有啲乜嘢咧？試過有朋友整海南雞飯啦，又煲埋湯俾我哋啦。咁跟住尋日咧好驚喜嘅就係我放工返到屋企先知道，佢經已拎咗啲嘢食過嚟啦。咁啊分別有2個朋友係啦，都好有心啊！咁啊整咗啲嘢食俾我哋。咁啊呢度有片睇喎，我可以影一影尋日嗰個情況俾大家睇睇。今日放工返到嚟屋企有驚喜啊！話說今日係星期日啦，我都要返工。咁啊講真冇乜 mood 㗎啦，星期日都係放假心情啦。所以放工返嚟咧，其實真係唔係好圓喐，唔係好想煮飯嘅。咁但係都要硬着頭皮，因為要照顧2位小姐啊嘛。咁而驚喜就係朋友喺我放工返嚟之前咧，經已送咗啲靚湯過嚟，醃咗一兜雞翼俾我，仲燒埋個腩仔。咁我今晚淨係炒個菜、煲個飯就搞掂啦，真係幫到我好大忙啊！多謝晒。哇！3餸1湯啊！好嘢，有好嘢食啦，終於。2位小姐好興奮，但係唔肯上鏡喎，因為着住睡衣喎。喂，開餐啦喂！咁我一齊講一句乜嘢？我哋要同啲朋友多謝，多謝晒，開餐。
係啦，咁所以要好多謝身邊嘅朋友啦，同埋我平時見到嘅啲網友啦，佢哋嘅問候同關心啊嚇，咁亦都喺同網友嘅接觸嘅過程裏面咧，我聽到好多故事嘅，亦都知道佢哋擔心緊啲乜嘢啦，或者佢哋想我哋講多啲乜嘢俾佢哋知。咁啊，我唔係話某方面好專業啊，但係我係比較樂意去分享我哋嘅一啲經歷同埋經驗啊。咁啊，講我哋嘅生活轉變，其實背後咧最主要就係講緊小朋友嘅升學嘅。咁啊，鐘小姐咧佢亦都非常之樂意分享，包括乜嘢咧？首先佢而家 A Level 嗰個情況啦，咁佢係有好多體會嘅，亦都見到好多即係同學佢哋面對緊唔同嘅困難啊。咁另外我諗緊接住噶啦都之後嘅一兩條影片咧，就會講我哋 GCSE 嘅回顧啊，係好多嘢聽嘅，有家長嘅角度啦，亦都有學生即係鐘小姐嘅角度。咁另外阿蕭小姐雖然佢而家比較懶上鏡啦，咁但係佢都可能會分享一啲佢而家 GCSE 嗰個情況。咁目的都係俾大家知多啲喺英國呢邊準備 GCSE 有啲咩要留意啊，尤其是我哋碰過釘嘅地方啊。咁啊，鐘小姐會好多嘢講嘅。嗱，大家知道其實真係佢自己都成日講，佢唔係一個好讀書好叻或者即係天生經已係好學術型嗰一種啊。佢係經歷咗好多困難嘅一啲挑戰啊。咁所以佢真係講到好多，即係點樣去克服一啲嘢，唔同科目嗰個困難喺邊一度，同埋應試嗰個策略技巧。咁啊，我知道有啲網友都好想聽下啲家長啊，哪怕佢哋嘅小朋友可能讀緊初中，咁啊早啲準備都係好事嘅。咁當然亦都會講下我自己嘅睇法啦。我哋即係同兩位小姐經歷 GCSE， 咁啊都有好多體會，同埋都有啲心得嘅。咁啊，希望可以盡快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另外我都想出片講最近大家好留意嘅新聞啦，就係又係嗰個即係反移民嘅浪潮啊。另外就 Reform UK 啦，出嚟講佢嘅一啲即係好誇張嘅一啲政策嘅取向啦，點樣話咩取消所有永居嗰啲。咁其實我睇咗好多有好多報道分析咁樣，我自己係有一啲唔同嘅體會嘅。咁啊，亦都即係見到好多網友，咁佢哋會講佢哋嘅諗法俾我聽，咁所以都可以整理下，再同大家分享，係啦。咁啊，好快再同大家見面噶啦。咁我都把握今日放假嘅時間，繼續行下 relax 下先。咁啊，可能都行多一陣嘅咋，陣間又要翻去做家務、煮飯。OK， 咁啊，今集講到呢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